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內瓜子啊。唔緊要啦，玩嘅先啦，唔緊要啦。誒，有得 save 到，難度嘅話就較普通啦。可以，真係快自己玩唔到。好，之前睇佢宣傳片就吸引住我咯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比較中意呢種橫軸向嘅遊戲，或者啦。同埋佢嘅風格我都好中意，其實就呢種賽博朋克啊，或者呢種就好科技感呢啲。呢個係咪打曲啊？好驚啊！唔使打曲噶嗬，呢個遊戲應該唔使噶嗬。哇，好瘦有啲知。哇哇哇！1981年84年，10月29。嗯嗯嗯嗯嗯嗯。根據系統記錄，你嘅工作已經超咗時，呢個係第6次唔愉快嘅提醒啦。感謝你。哦，你嘅大腦活動處於唔穩定嘅狀態。我死咗之後會長眠，而家唔需要休息。繼續分析，我睇下仲有啲乜嘢。哇！呢個係我哋嘅資料啊。內又是回收利用的。記下來，為咗取得所需嘅廢料，必須額外申請一次。好快啊，有啲到唔切啊，點算啊？華倫似乎出咗啲咩問題？你嘅情緒接收器而家係處於過載嘅狀態。我嘅好友唔喺度啦。佢唔止係無可取代嘅朋友。華倫對我嚟講，冇人類係重要㗎，都冇人類係唔重要。都係，畢竟當初就係咁樣設計你。總之講咗你都唔明啦，繼續啊！華倫，你嘅狀態唔穩定，今日我唔可以俾你繼續工作啦。我冇事。好啦，繼續工作。今日之內，我將暫停一切操作。發脾氣啊！佢喺度，唔好敲啦，敲嚟都冇用噶。你要聽我嘅命令，我係我財都我。唔係得，好啦，唔好搞，黐線。咩啊？唔好一言不合對部電腦發脾氣，好貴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。
喂，呢個係我哋華倫，哦唔係李奇，李奇，Nicky，汪汪，這是不可能的，冇可能㗎，必須而家即刻處理異常。冇事啊嘛，企得起身啊嘛，企得起身就得㗎啦。哇，咁都冇砸中，佢幾好彩喎！由於起火無法取得神經連接頭盔，華倫呢，你而家嘅生存機率係比較低嘅，我哋必須離開。我哋可以喐啦，就可唔可以跑啊？暫時唔可以跑住係咪啊？係應該暫時唔可以跑住，繼續行先啦。Oh my god！我哋必須優先脫離險境。講得冇錯啊！如果唔係，等人隨時隨地砸死我哋，真係變咗肉餅。咁 space 奔跑時撳住，有時奔跑奔跑係，Oh my god！雖然我唔知點過嚟，但係過咗過嚟，都過咗過嚟啦，我唔理啦，反正已經過咗嚟啦，我都唔知點樣過嘅。跳下，真係等人冧咗。邊個？即使施救都冇辦法改善此人嘅狀態，真係唔夠啊！喂，唔好咁啦，救一下啦！我覺得佢仲有得生存一下㗎。咁都唔夠啊！真係。呢度有個窗。哇！做乜嘢？做乜事？做乜閂埋道門啊？唔係，發生咩事？咁即係頭先嗰個人已經冇救。艾倫，你而家嘅身體難以操控，我哋需要小心前行。前進。哇！Oh my god！仲有一部電梯可以正常運作，我哋將使用此電梯移動至更安全嘅位置。呢個情況仲搭到電梯㗎？呢個情況。呢度，我哋睇下嗰邊有冇嘢。俾過啦，咁我哋去返頭先嗰度搭電梯啦。使用。Oh my god！呢度更加安靜，聲音、氣味、光照。人類究竟係點樣忍受呢啲咁多外部資訊嘅輸入？因為人類有感。呢度應該有另一台神經連接終端，我哋將找到此終端。請救咩啊？冇睇到啊！可能要習慣一下呢個咁快嘅速度。我哋應該行邊度？我覺得應該行呢邊。即係發現唔係，其實唔係行呢邊。Oh my god！跳上去，係跳。我哋遇到一啲技術問題，請各位保持冷靜，就近尋找損害控制服務人員，請求協助，感謝原諒嚇，感謝體諒未睇完啊，而家繼續行先啦。
下面餐廳嚟㗎，勁似咯，應該就係餐廳。咁多台，哦，有咩嘢食喺下面呢？喺下面有個人喎。華倫，我哋應該將發生啲事情，將呢啲發生嘅事話俾警察聽。警察嘅職務就係幫助人員，而我哋需要幫助。希望我冇讀錯啦，讀錯都唔緊要啦。讀錯咗就唔緊要啦，一樣啫。唔係，好隨便啊！呢度似 office 咯，感受到啲打工仔喺度返工嘅凄慘場景。Oh my god！咩聲嚟㗎？Oh my god！爆炸！冇事啊嘛，行到啊嘛，咁唔好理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完全唔睇發生咩事，誒點樣跳？Oh my god！啊，唔好啊！唔好同我講我死咗啊！冇死到，大難不死必有後福。哇！呢個音樂好正啊！人質喎，嗰度有實驗室裏邊發生爆炸。我係 Witch 啊！將呢個冇用嘅解決咗。我好有用㗎！喂！嚇！我做啲咩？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冇啊！搖我一命！救命啊！警察，快啲嚟啊！啊！捉住佢！咩捉住？做乜就捉住佢？唔係捉住我啊嘛！等先。我唔得啦咩啊！我哋唔通有地方可以匿㗎？我哋可以去邊呢？等陣，諗下先。走 ！Let's go！諗下先。頭先嗰度嘅場景應該就係捉住我！哇！啊！架車可以飛上天，好型啊！我覺得。大家唔介意睇我卡關個可？應該唔介意個可，其實。或者可能直走得㗎啦，我哋唔使理其他嘢，冇錯。聰明，繼續走啦，唔緊要㗎啦，都冇嘢，咩事都冇。跳啊！哦，原來咩都唔使諗，就要行得㗎啦。複雜化喺度。根據標準流程，情景應該協助幸存者而非消滅，一定係有啲咩事情錯誤。你唔好咁激親啦，都跳咗㗎啦。前面有紅色嘅光喎，隧道。有 save 喎，save 咗下。哇！唔好啦！喂！做乜開車？冇！做人！做個人！跳啊！做得好啊！你一定係跨欄高手。冇睇到。我覺得應該
我覺得應該要專心一點，冇錯，唔可以再咁樣完全唔睇路。所以大家記住行路嗰時候唔好睇手機，雖然好似冇乜關聯。好，準備跳啊！跨欄高手。跳！嗰啲 CCTV 嚟喎，好似紅色嗰啲。唔好揾啦！我一個良好市民，只不過冚爆咗個電腦，你就要捉我，有啲太衰啦，我覺得唔應該。我唔知點解覺得就係唔可以俾佢見到。有射，唔好射啦！一個二個喺度包圍我，良好市民，你哋都捉，真係唔應該啊！你哋唔好跌啊！起身！走走走走走！我唔會喺同一個地方失誤兩次㗎，應該。OK，冇捉啦！我哋落咗海喎。呢度，話說片森林咁大嘅？哦！做咩啊？心臟病啊？咩事啊？走唔得啦！你個小混帳！反擊！反擊！搶佢把槍啦，大佬！搶啊！搶一搶把槍！你一搶咗把槍呢，把槍就係你嘅啦。喂，我認得你。你開火個事，我靠！我死緊啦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捉我！都話我良好市民嚟㗎啦，睇下被制裁咗。哇！呢個咁大難不死嘅咩？真係，我哋喐唔喐到啊？喐唔到啊！我唔係喐到，要撳狂撳係咪啊？狂撳？唔係啊？定動畫嚟㗎？一個人頭嚟㗎。睇嚟呢度全部都係啲廢料，唔係個身好凍啊，發冷，應該室溫啊，係咪啊？影咗嘅成就，哇，似嗰啲貧富嘅人住嘅地方嗰啲下水道，你睇下有晾衫有乜鬼嘢？OK。通常如果你話你可以室溫，呢件衫應該可以保暖。
哦，應該未到室溫。如果室溫嘅話，應該就覺得暖㗎啦。唔係，我哋應該翻到咩啊？冇睇到。如果你真係室溫嘅話，應該就會覺得好熱，之後就會除衫㗎啦。係啊，應該暫時未室溫嘅，應該只不過係凍嘅啫。嗯，合理嘅推理，唔係有風。嗯，乘警死咗，我哋算好彩。係咯，其實真係好好彩咯。點解可以咁大難不死嘅？人終有一死，你唔係成日講呢句嘢嘅咩？點解唔俾我救你？沙恩娜娜，史蒂芬，呢位朋友就係史蒂芬，係協助你創造我嘅人。呢把武器係標準嘅警用槍械，由槍，不過電棍模式仍可運作。嗯，華倫，我哋或者可以用呢把槍嚟自我防衛。嗱，佢話可以自我防衛，但係暫時拎唔到把武器出嚟㗎，睇下會唔會其他？應該冇，暫時都係跟住行住先啦，都係。揾緊啲乜嘢呢？會唔會有錢呢？治療針同埋一張 label，呢個拎去用包紮好傷口，等待救護吧。外面太危險啦。哦，咁 tap 係恢復生命。華倫，我哋冇時間等啦，我哋必須繼續前進。咁 tap 可以恢復生命，治療針數量有限，但根據所選擇嘅遊戲難度，每次交戰開始時都會補充一部分。反擊係滑鼠嘅右鍵，J 可以查看，按 J 查看。Oh my god！呢個就可以睇翻掃描結果，咩嚟㗎？掃描結果？哦，呢個就係應該係教學嗰邊嗰啲。好，點樣退翻出嚟啊？咁呢個係任務管理，翻到頭先嗰個城市鳳凰城。鳳凰城，OK。操作教學，治療針，有好多嘢，都算好多嘢解鎖。音樂室欣賞，未解鎖。設定選項，OK，應該就冇啦。撳 J 就可以睇翻呢啲嘢，OK。哇！呢件風衣嚟㗎，咩衫嚟㗎？咁型嘅，上去啦，我哋。Oh my god，好型啊呢度！掃描 scan，撳 J 可以查看。歌嚟喎，噔噔噔，係咪會繼播㗎？唔係，我一定要撳住佢先會聽。噔噔噔。
Oh my god！呢個鼓聲真係我覺得好正啊！呢個嗯，好正啊！我覺得有興趣嘅可以去自己買一隻 game 嚟玩下。好新手，呢度係下水道。哦，呢個要跳上去，跳。誒，hello，唔通我哋要行？誒，唔係啊，應該唔跳。誒，可以。我哋見翻呢個森林。誒，而家朝頭早咯喎。啊，好靚嘅黃昏，唔係夕陽，夕陽無限好。喂，呢個時候應該會有啲咩咧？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唔係鳳凰石。嗯，哦，我發現而家啲遊戲咧，真係好似睇緊電影啊！啊，電影預告片嗰種咯。我哋嘅位置距離實驗室好遠。OK，嗯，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下集我哋繼續，呢個系列咧就會更新，應該10幾集左右嘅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，同埋訂閱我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